Hello，各位大朋友、小朋友，大家好啊！又係我岑 Sir 啦。未開始之前呢，首先呢，我喺呢度想做一個呼籲亦都係做一個宣傳啦係啦，我喺呢度呢，就都呼籲一啲朋友睇緊我呢條 YouTube 片嘅一啲家長或者係啲同學仔，如果你都有一啲親友嘅子女，又或者你都有一啲同學又或者你喺你嘅家長嗰啲 WhatsApp group 裏邊，你覺得你都識得有人咧，佢可能都會有興趣係喺玩扭計骰方面嘅，又或者係一啲電子習作方面嘅咁喺呢度咧都請你幫手就將我呢個頻道咧就 share 出去希望多啲人加入嘅時候咧特別我哋咧係嚟緊喺呢3-2個禮拜開始，慢慢由淺入深去教嘅時候咧，希望都多啲人買多啲人玩亦都可以過一個比較有意義嘅暑假啦就唔係淨係玩當中咧，亦都喺玩嘅同時咧都有學到嘢啦先唔該晒各位中學、小學嘅朋友同埋同學仔。可能咧，你而家已經係考完咗試仲有1個月就放暑假。呢段期間咧就喺度玩緊等緊派成績表亦都可能咧係已經係準備緊你一啲嘅暑期活動、暑期計劃㗎啦。暑假準備好諗定有咩學未咧？因為暑假就嚟到啦，所以咧我呢個頻道咧，喺裏邊有2個題目咧，可能我會係出多少少片嘅。一個咧就係扭計骰教學，另外一個範疇咧就係一個電子習作啦。如果有睇我之前一啲淘寶嘅開箱片咧，可能都知道我買咗一塊 Arduino 嘅一個電子版喺裏邊咧就其實係成個入門初階嘅課程嚟嘅有超過10課嘅一啲電子習作，係利用嗰個電子版同埋一啲嘅佢附送埋嘅一啲配件去做嘅。我而家已經陸續喺度學緊試緊。完成咗之後，我會將我喺學嘅過程裏邊嘅一啲心得啦，或者一啲做呢啲咁嘅電子習作、電子實驗嘅成果咧，我都會分享出嚟。如果大家一啲中學或者係高小嘅同學仔，如果你都有興趣開始踏入呢個電子習作或者玩一啲電子玩具嘅門檻咧，都歡迎你一齊去買，同我一齊加入呢一個活動。另外一個咧就係扭計骰頻道啦因為呢幾年間咧，我都係買咗同埋係成功破解咗好多扭計骰，有幾十隻。我都會係一將我破解嘅經驗咧都分享出嚟。等一啲初接觸扭計骰或者開始想玩一啲進階啲扭計骰嘅朋友咧，喺未諗到破解方法嘅時候咧，都可以參考下我呢啲教學嘅片。呢個咧就係暫時我喺我扭計骰頻道裏邊咧，我打算會開嘅一啲課題嘅目錄啦。後邊仲有好多嘅，不過呢度呢一堆呢10幾課咧，都應該要拍一段時間㗎啦。我編嘅呢一個頻道嘅課程咧，係由淺入深啦。個目的咧其實係想都喺香港咧利用一個廣東話咧都推動一下呢個扭計骰希望我哋玩扭計骰咧唔係淨係流於玩3×3×3呢啲3階嘅扭計骰，仲希望接觸多啲同埋玩多啲其他各款各樣嘅扭計骰。喺我嘅岑 Sir 扭計骰嘅教學頻道未開始教點樣扭計骰之前，先講下關於扭計骰啦就好似呢條片咁樣啦要扭計骰咧，好多人咧利用顏色
相同嘅方塊，然後慢慢2粒、3粒、4粒，慢慢去拼砌而成，變成相同嘅一面，然後跟住再拼另外一面。咁我哋睇睇呢條片點樣做法。好啦，咁打開個扭計骰睇下，其實呢個咧以下表演嘅一個扭計骰嘅魔術嚟嘅嚇。咁攞個扭計骰出嚟，6面都係一啲砌到亂糟糟嘅顏色俾你驗證咗之後，我放喺台面，睇下我係着條短袖衫，2個手亦都冇收埋任何嘢，冇出古惑。一般人係點扭嘅咧？通常都係2隻色就拼埋啦，係咪？相同顏色咁佢又扭下，佢又拼埋啦，直至到咁樣呢邊又扭下，嗰邊又扭下，將一面裏邊相同嘅顏色就砌好晒。但係真係識扭計骰嘅人，只要係向上一拋，其實就已經係砌完咗，搞掂咗一隻扭計骰㗎啦。好啦，咁你睇下。扭計骰係咪好容易咧？咁有好多人咧，佢睇過我呢條扭計骰嘅片咧，特別有啲小朋友咧，佢都話：嘿，岑 Sir，我睇到你啲破綻啦！你呢條片剪接㗎嘛？你拋上去，跟住將一個已經拍咗扭好扭計骰嘅片，繼續駁翻埋，咁跌翻落嚟咪好似已經扭好咯。咁我喺呢度咧，可以話俾你聽。我可以向你保證幾樣嘢。第一，呢條片咧係一剔過，一條片過，冇經刪剪，冇剪接嘅。唯一美中不足嘅咧，就係我喺學校裏邊其中一間房仔度拍嘅。用手機對住嚟拍，我就冇預算到佢可以拍到幾高，我就將佢拋咧就拋高過所能夠拍到嗰個範圍少少嘅啫。咁你自己甚至你可以慢鏡研究下條片咧，一上咗去其實已經跌翻落嚟㗎。咁我亦都向你保證係同一粒扭計骰。上咗去之後係冇停頓過，同一時間落翻嚟。咁第三樣嘢我可以向你保證嘅咧，就係有啲同學話扭計骰上高一定係有粒掣，有啲暗嘅，有啲機關，你撳一撳佢咧，佢就係20幾粒扭計骰呢啲咁嘅小方塊咧，一齊喺度轉動，轉到咧砌翻做6面相同顏色。咁我可以話俾你聽，如果真係有啲咁樣嘅魔術道具嘅話咧，呢個唔係叫做扭計骰，呢個係叫做變形金剛。真係裏邊整到一個咁樣裝置嘅結構，撳一下掣，20幾粒嘢一齊喐，喐到你預期要做到相同顏色嗰個理想效果，呢個道具貴啦，係咪？咁所以咧唔係，並不是有按鈕有機關。咁而呢個呢種咁樣嘅扭計骰魔術咧，其實係唔係好似人哋嗰啲 TVB 嗰啲咁樣？暗中又喺邊度又有人掉一嚿已經砌好嘅俾你，喺邊度下邊又有人遞隻手上嚟攞一隻俾你，唔係嗰種。呢種魔術咧，我係試過喺一啲扭計骰啲興趣班嗰度咧，當係第一堂引起動機咁樣去變，係真係現場變都得嘅。咁所以唔係靠一啲剪接嘅效果。亦都有人話。我見到隔離有個形喺呢邊係嘛？咁當時咧拍緊嘅時候係的確有其他人在場嘅，係有人睇緊我嘅拍攝嘅。咁有啲同學咧就話：會唔會係你一拋其實係拋咗去俾佢，拋翻一個已經砌好嘅扭計骰俾你咧？咁你亦都可以睇下嗰個拋嘅角度啦，並不是一個打斜嘅拋物線咁過去。係直上直落嘅，亦都唔係上邊匿埋一個人接住個扭計骰，然後掟翻個砌好嘅扭計骰俾我。我都向你保證過係同一隻扭計骰嚟嘅。咁至於點樣變出嚟咧？一個魔術師就梗係唔會話俾你聽啦，係咪？咁你自己喺度慢慢碌下條片，自己慢慢慢鏡研究下啦。
咁當時係間房嚟嘅，上邊有啲課室嗰類咁嘅吊燈啊，唔通有個人爬上個吊燈嗰度咩？係咪啊？咁當然啦，呢個係一個蚊型嘅魔術嚟啫，啊，應該好多人都識變嘅。咁啊，希望如果你睇唔出嘅，你想估下嘅，你可以留言估下。啊，若果你本身已經係識呢一個扭計骰魔術嘅一啲玩魔術嘅朋友咧，啊咁都請你咧就好似睇其他人嘅魔術一樣，唔好踢爆。好啦，咁啊少少一個玩意啊，咁啊送住俾大家先。未買扭計骰嘅，密切留意咯噃嚇！我哋準備咧係開始個課程，開始教扭計骰㗎啦。不過開頭嗰幾堂咧，我可能會將一啲舊片拍得冇咁好嘅片咧，我會重拍嘅。特別有隻2×2嘅扭計骰咧，亦都有啲同學話過俾我聽咧，就話岑 Sir，我跟你個方法扭，但係我唔明喎，我都係扭唔到喎。嗰類嘅一啲初階嘅扭計骰嘅片咧嚇，2×2嗰啲咧，可能我會重拍，再拍得再仔細一啲嚇。咁啊，希望都吸引到一啲啱啱新玩嘅扭計骰嘅朋友啊，或者同學仔，咁啊唔會因為覺得難而最後卻步啦嚇。好，講住咁多先，拜拜。